準備中秋節啦，應節嘅柚仔啊，蜜柚係咪？正喎，立咗4個，1、2、3、4，夠唔夠數？三文魚就必備嘅，啊，幾多啦？三文魚扒、三文魚肉、月餅一條街，幾鬼多品種啊！剪下俾阿沙律啦，呢個年糕，佢喺佛山好鬼鍾意食嘅，呢度佢都食噶啦。年糕，跟住呢個係咩料啊？蔓越莓曲奇薩，哇，又一車，真係好快嘅啫喎，咁啊滿晒噶啦喎嚇！嚟到呢度咧，硬係又停唔住嘅。太多吸引啊啲美食啊！呢度啊蛋糕啦，幾多蛋糕？通常都係最受歡迎嘅芒果啦、朱古力啦、蛋撻啊！呢度腸仔包、豬扒包、熟食部，好多嘢㗎。嗱，呢度就燒排骨、燒肉、燒鴨、燒雞都 OK 喎，睇落去就我哋通常嚟呢邊有啲壽司、滷水嘅產品啊，嗱呢度，同埋咧就奶茶。火焰三文魚，中午我們2個。中午啊，火焰三文魚啊，得下咯，得下咯。OK， 散。係啊，呢啲廚房部啊，鍾意食包嘅亦都有，東北大包，東北大包。喂，嗰啲咩包啊？咩芽菜啊、蔬菜包有冇啊？啱唔啱食啊？嗒2個包啊，過下口癮，碳水高少少嘅喎。哎呦，這裡面是菜呢。哦。整個蔬菜算啦。一個薺菜，一個雪菜，還是2個薺菜2個雪菜，一樣一個對吧？一樣一個，好大噶，一樣一個得噶啦。乾蒸燒賣，哇，嚟到真係忍唔住口噶啦。阿沙落嚟到就又有腸仔啦，油炸鬼啦，春卷啦。喂，鹹水角咁款喎。嚇，你啱啊！算啦，係咪？到此為止啊！今日炸雲吞啊，係啊。個腸仔又中意食。哇！真係 OK， 唔該晒。那個台灣香腸，一根2。哦，係啊，台式翻去烤熱佢先得喎。一條一根，嗰個沙律最中意㗎，然後根本上填唔到口。啲美食當前，哇！現整嘅喎，呢啲係飯團啊，韓式飯團啊。章魚燒、鹽酥雞，唉，真係點忍得住口嘅嚟到？一樣買啲咧，一車嘢啊梗嘅。呢度就涼拌黑木耳、海帶，或者一啲鹽水鴨、口水雞，哦，仲有老豬耳仔，哇！真係豐富到，全部都係熟口熟面嘅唐人啊！等我嚟啊！最中意呢啲㗎啦，我就優質嘅，係咪？優質應節就啱㗎啦，呢啲中秋啊嘛，搞掂。微信支付就最方便啦。幾多錢啊？微信支付511啫喎，今日個匯率好低喎。不是很多東西，咁就1200蚊㗎啦。消費如何呢？一樣有啲啦，當然都係。
哦，仲有嘢換禮品啊！